世界有光就有暗，有暗就有燈，有燈就要睇書，睇書就有答案。揭書底利。揭書呢一度咧，咁就有吳業坤坤哥 ，Hello，咁啊同我哋一齊揭下書咁樣啦。咁啊，我同埋 Marco 各自有本書神喺度啦。好，我講先，呢本書咧就叫公關公義啊 ，PR Justice， 係一本咩書咧？就係講咧點樣解拆一啲公關嘅炸彈啊！即係啲咩情況出咗，點樣去回應人哋咧？咁呢例如佢而家做緊主持啊，咁啊或者唱歌，有啲時候譬如啊有個人又要失聲啊，支咪又未 ready 啊，有咩情況出現嘅時候，咁點去解答呢啲問題咧？咁呢本書就有好多身經百戰嘅朋友咧，就講解啊嗰陣時咧，我公司就咁樣，不過我用啲手法咧就搞掂咗佢嘅。咁應該係即係解答 Susan 問題嘅好幫手嚟嘅。即係一個係呢個啦，另外一個就係嗰啲咧咩100問嗰啲啊，乜嘢都有嗰啲咁樣咧。咁嗱，我呢本咧我都係特登咧，因為係坤哥嚟，所以我揀呢本書嘅。呢本書咧就係我哋一位舊同事啊陳強寫嘅。本書就叫咩咧？你睇我唔到。咁啊，點解我話就啱啊？坤哥睇咧就唔關佢嗰個戴眼鏡啊或者著眼鏡事嘅，係因為阿坤哥嗰隻派台碟啊。係啊，你嗰隻派台碟咧咁啊係啦，咁就因為你隻歌係講呢個故事啦，咁你喺隻派台碟嗰度咧有啲手寫字咁樣咧，寫咗個古仔出嚟嘅咁樣。其實咧我喺度諗應該當佢係一個愛情故事睇，定還是係當佢一個鬼故咁睇？都可以嘅。你簡單講下嗰個故事係點嘅？就係講一個男仔同一個女仔拍拖啦，但係個女仔係失明嘅，咁個男仔好照顧佢，咁呢日個男仔就問你如果睇翻嘢會唔會嫁俾我啊？咁女仔就話I do 咁樣啦，跟住咧女仔外國人嚟嘅，I do 跟住就當個女仔睇翻嘢之後咧，但係發覺個男仔原來係失明嘅喎，咁就拋棄咗佢啦。但係其實原來個眼角膜咧就係嗰個男仔捐俾個女仔嘅，咁所以原來他不夠愛我啦，就唔肯犧牲。點解？即係本來可以，即係一個好凄美嘅愛情故事，但係點解我會無端端覺得係咪鬼故？因為咧有一句説話咧，佢係最尾嘅時候咧，即係個男仔臨走嘅時候咧，同嗰個女仔講：You take care of my eyes。可能已經唔喺度人世。呢個好似好驚咁。好似嗰出戲鬼眼啊 I see dead people. I see stupid people. They are everywhere. 我就係因為呢個古仔啊，所以我就覺得揀呢本書你睇我唔到。咁呢本係鬼故嚟㗎？唔係啊，呢個咧你睇我唔到係因為嗰陣時呢個舊同事啊，咁佢就揾好多咧，即係比較係小眾嘅人啊，就去訪問啊，同佢哋傾偈啊，就即係佢有一個形容嘅，就話佢哋咧呢啲咧我形容為癲青，即係有個 term 就係癲青啦咁樣。咁佢就話其實呢啲係癲青嚟嘅咁啊，譬如係咩咧？即係各樣都有嘅，即係小眾嘅。譬如佢話有援交嘅，有試過援交嘅。咁譬如咧有啲咧就係哇音樂天才嚟嘅，即係總之係好 niche 好小眾咁樣嘅。即係大眾嘅視線範圍以外嘅啦。係啦，即係或者有皮膚癌嘅朋友咁樣，咁佢都會去同佢哋傾偈咁，然之後就寫咗呢一本書咁樣嘅。咁所以就喺呢度裏邊咁樣，咁就希望可以幫你嗰個問題咧就揾到啲答案啦。好，咁你諗住問我哋 Susan 咩問題咧？我諗住問，究竟我吳業坤可唔可以繼續走呢個偶像派嘅路線？哇！好似你講到開始咗咁喎，即係佢繼續呢兩個字啊！我想問你係會點樣形容自己嘅咧？即係你會覺得我梗係嗰啲，因為有另外嗰啲 term 噶嘛，我係偶實啊。我係實偶啊，我係實偶。係咧實偶，差唔多都係嗰啲實偶派。係啦，咁咧你就要揀個頁數嘅。係啦，我可以去到240嘅。我都去280都得。係啦，咁啊就238啦。好，238，好順扯嗰啲嚟㗎。係啦，238，即係個人哋賣間屋俾佢咧，喂500萬啦，唔好238好啲，一下十啦238啦。好，跟住咧就係揀俾個行數 number 嚟啊。18啦咁啊。18，好，跟住咧就俾個字數嚟啊。4啊。4。
本咧，我咪話即係呢個作者咧，咁佢就會去訪問好多唔同嘅佢即係叫做癲青嘅人咁樣啦。你揀到，因為好尾㗎啦，好尾嗰度咧，佢就係列翻晒到底佢喺節目裏邊訪問過嘅嗰啲癲青好多嘅，其實即係我諗尾10頁啊，都係咁列個日期，然後就列嗰個癲青係乜嘢，即係譬如可能有一啲咧就係網絡才子，有啲咧就係80後，有啲原來試過即係未婚大肚嗰啲咁樣，咁咧跟住咧即係呢度就係簡介咁啲，所以咧就好鬼短嘅，你揀到嗰一啲，嗱你揀到嗰一句咧，講緊呢個咧就係一位大專2012黎敬輝啊，接受訪問嘅嗰位朋友咁啊，咁佢話咩咧？大專2012黎敬輝，說話不在行，但有心。黎敬輝小時候，爸爸被拖糧，今天要為基層出聲咁樣。我首先一睇嗰時候，哇，咁似嘅。好似喂，阿坤哥唔係做咩嘅喎？做咩啊？拖糧唔係佢個台嚟嘅。唔係，佢個台冇拖糧嘅，好好啊！係啦，唔係講佢個台拖糧，即係講緊呢個人即係大專啊，即係大專嘅。我都讀大專，我都讀。係啦，咁佢就話佢説話不在行，但有心，呢個好緊要嘅喎。即係佢就話佢講嘢唔係好叻，但係佢最緊要係有心。咁跟住就係話佢細個嘅時候，即係覺得有唔公義嘅事情，於是佢就覺得要出聲啦咁樣。咁我覺得嗱，至少呢度已經表達咗就係有心就最緊要嘅咯喎。即係如果你即係想做呢一個嘅繼續行偶像派嘅路線咁樣，只要有心咧就冇問題㗎啦。同埋即係你如果遇到你覺得喂好似唔係好啱嘅事咧，出聲。咁啊得㗎啦喎，好係啦，即係呢個都似似地喎，幾啱咁樣。該出聲嘅時候就出聲。係啦。好，咁我解呢條籤之前咧，想問下坤哥先。係。本身偶像派係咪你想做嘅嘢嚟嘅咧？即係最唔係啊，乜忘初衷啊！最開頭你係想做一個咩嘅唱歌嘅形象嘅人先？其實就係好簡單，即係就咁唱歌。做自己。係做自己，即係最。因為而家為勢所逼就要行少少形象咁樣，偶像派要整齊翻少少。好啦，咁呢度就講啦。唔好太甩皮甩骨啦。係啦，坤哥揀中嗰行就話，即係佢就講一啲叫做fail case 啊，啲 case 係做得唔好嘅。佢話其中你揀嗰行就話一間國際公關顧問公司竟然連自己嘅危機管理都管理唔到，係很諷刺的事。咁意思就係咩咧？即係本身間公司係要做公關嘅，但係佢管理唔得危機管理。意思即係話佢本身想做嗰件事應該做好佢先。所以就話所以就問翻阿坤，究竟你本身你個初衷係乜嘢先？咁好似話俾你聽，咦，你個初衷係好緊要嘅喎。佢初衷就係唱歌咯。係啦，第一就變咗偶像啦。係啦，佢要做偶像。咪都係啲人咁樣俾我個名啫。OK，即係我唔想㗎，佢夾硬叫我做偶像咁樣。又或者兩樣都做咯，即係你如果一樣你 master 到啦，已經即係都好做到。譬如你唱歌，其實你好，即係我自己覺得唱歌可能係你更加覺得安全舒服位啊。比起譬如你去做主持嗰啲咁樣，咁如果你都 master 咗呢樣嘢，咁你咪再伸啲手腳出嚟，有其他嘢咁樣。即係呢本書就坤哥，你係咪應該諗翻？即係頭先阿朱姐話你點樣分翻身？你由主持、演戲又唱歌咁樣嘅，咁可能本書即係 Susan，我覺得佢就話你嗰個初衷係好緊要嘅。咁當然機會好多啦，好多選擇啦咁樣。咁你最想做係要即係諗翻你係為咩去行到嚟今日呢一步先，做翻實力派就最好啦。係啦，可能 Susan 都見到你嗰個樣你係實力嘅咁樣啊！哎呀，攞翻個波衝出嚟啦咁樣。好啊，今日多謝晒坤哥，多謝你。係。Are you ready?